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又嚟到長洲啦。其實都唔係又嚟到啦，好耐之前嚟過啦。我哋一嚟到就好多人，我哋坐咗成1個鐘嚟嘅，因為我哋坐慢船。嚟到就食呢個日式嘅嘢食，最特別嘅就係嗰個 BB 餐。雖然我哋唔係 BB，但係我哋都想食。咁嗰陣時，我哋就玩咬手瓜，有粟米，一個飯團，一啲章魚燒，一啲蛋，一啲菜，一啲番茄，仲有波子汽水。Yes。呢個就係媽咪嗌嘅，頭先嗰個就係爸爸嗌嘅。我就行街開始。我哋見到都好多啲細型嘅檔，然之後我哋去咗買芒果咯，買啲錢。趁佢哋買緊嗰陣時，我哋就跑緊去沙灘度。幾少人，成個沙灘差唔多我哋啊，所以我哋可以玩得幾開心都得啊！一開頭我細佬有啲驚，然之後我哋開始玩，佢就想試下上嚟啦。好彩我哋都帶咗啲玩具嚟玩。爸爸仲教我哋掉石落海。芒果糯米糍，幾多芒果，睇起就想食啦！你一食落去係勁啊嘛！喺度啊！你埋我隻腳啊！唔該。我妹妹就擺啲沙落，我爸爸就要冚住，幫蚊越嚟越勇敢。出咗嚟啊！佢好勇敢啊！我哋而家就出返嚟睇下啲市檔啦。你估下我哋下一站去邊？下一站就係租單車。我妹妹同我弟弟太細個，所以佢哋租家庭車，然後我呢，就自己一架搞掂啦。爸爸喺度，咁我幫你買。好多人啊！嚟到呢個公園玩，又唔算太大，又唔算太細。哇！然之後我哋去買一樽樽嘅呢啲嘢，我就買咗楊枝甘露啦。最乖嘅就要直接飲咯。即係開過就直接飲咁樣啦。
啲粒粒。又行正街先。人唱歌。好靚啊，好似彩虹色嘅感覺喺度。菠蘿冰，我長咗唔少得菠蘿冰嘅。如果你冇食過，係好蝕底啊！ Let's go。我哋而家去張寶仔洞收埋寶藏嘅地方。好恐怖咯！周圍都係好逼啊咁樣，仲有勁多大石。張寶仔洞，我一開始唔係太想入去咯，因為太細啦個窿，但係我最尾都入咗。好真係細啊個窿，依個窿啊！一落到去有啲石要擒落去，然之後有條樓梯可以落去，然之後勁逼又勁細，好攰啊！然之後最尾就有條樓梯上返嚟。我本來以為係去到一個好大嘅地方，然之後有個路可以出返去啦，一條好窄嘅路，好容易撞到。好嘢，又玩完啦！勁好。我唔想再行啦，我唔想再行。行多次。行多次。天啊！超黑啊！超黑啊！然之後勁多尖位，勁多石。即係我行過頭呢樣。有冇事啊？我跣到啊！喺個張寶仔洞入面，勁多石頭。我最驚係有蛇嗰啲咯，蝙蝠。我哋翻緊去中環嗰陣時咧，買勁一杯朱古力奶，一杯熱浪，一半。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記住收我哋 channel，拜拜。